咁快入。咁重新嚟做嘅喂。喂，冇嘥，會爆㗎。我哋而家又冇錢喎，真係。會爆㗎，把武器就算喺城入邊都會爆㗎。你開始唔扣嘅，你都冇扣血。會爆㗎，你信我啦。啱啱試咗啦。個雞毛掃我啱啱喺度打爆咗啊！雞毛掃嗰啲唔係買嗰啲咩應該嘛？聽豬啊！天豬你直接講啦，我哋聽到啦。咩情況？我哋應該我知我而家要合理分配定幾件錢，買個指南針同埋個電筒。指南針唔使啦，係嘛？都背熟啦。地圖未必㗎，我哋有啲新地圖啱都唔識。呢度一定要攞架撐，唔可以唔攞架撐。翻嚟咯。但係我哋買多個架撐就唔夠錢買電筒㗎啦喎。唔係你買咗支電筒先，電筒一定要㗎啦嘛。我買。哇！買咗2個啊點？哦，好啦，冇錢啦，得翻啲指南針啫。丁丁攞指南針啦就。唔係丁丁攞咗棍啊。咁你攞指南針咯。指南針真係有用㗎。有㗎，紅色嗰邊算啦，我見你哋唔識睇啊，喂，我哋交換啦。紅色嗰邊唔係北邊咩啫啦？梗唔係啦，睇先啦。咁靜嘅你邊個嚟㗎？你係邊緊嘢我行咗過去，你出邊個傻家係邊個嚟？佢喺面。出邊嗰個傻家係邊個嚟？電商我買一個一碗好正嘅生菜入魚。邊啊，架車上面啊，坑鳩你啊！呢度啊，指住佢隻眼。喂，讓開我想差啲。No，what is love？係咪開始啦？我知啊。我覺得係會難玩做呢行。係咪開始啦？係咯。兩個揸電筒好危險啊！我哋可以分兩隊咯，即係。係3隊，我唔知。屌你哋都冇武器。喂，好大回音喎邊個？喂，好大回音喎邊個啊？喂，好大風聲喎邊個啊？我都唔知。我聽到係咪丁丁啊？丁丁入到嚟。丁丁搞先啦。唔係啊，我特登對住支咪咁吹嘅。唔係你嗰個聲嚟嘅喎，後邊嗰啲奇怪聲。都擺到大家。哇！佢走咗自己一個，冇理佢啦，黐線。哇！平底喎。係咪架撐？咩啊？咩啊？比卡超煎蛋，食唔食蛋？要。比卡超係咪會生蛋㗎？係喎，會生蛋㗎。喂，你哋低音度咧，聽唔到你哋講咩？喂，跑！喂，黃膠，你睇下嗰啲電會中毒㗎，啱啱你隻狗死，知唔知啊？知唔知啊？大奶死啫，大奶死唔係我死。咦，前面嗰個係丁丁定係假人嚟㗎？你係咪丁丁？你係咪丁丁？你係咪丁丁？你唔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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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丁丁？
嘅，真係假嘅，假人嚟嘅，假人嚟嘅。佢識得好似爹哋咁嗌啊！黐線，聽唔聽到啊？佢應該真係掛。哇！呢邊，喂，冚，哎屌！呢度有嘢喎，後面都有嘢啊，過嚟啊！喂，呢度都有啊！哦，門啊！咦唔係喎，我個喇叭俾人執咗嘅。釘釘死咗㗎啦，記住。喂，唔係㗎，未必㗎，未必㗎，生人都可以 copy 㗎。呢邊，跟我行。再生都可以 copy 㗎。你見冇？你冇攞平得，你平得我可以打。喂，屌！喂，搵人攞收音機好冇？好，拎緊箭 pad 喎。可以啊，你放低啊！出翻去。誒呢度有個 locker。冇位咯喎，冇位咯喎。我都冇喎。得，我執咗。有人笑㗎。我話有人 copy 我笑聲啦。頭先呢個係頭先我自己嘅釘釘，你哋兩個唔好黐我埋得嘛，你哋兩盞燈，誒，未有，冇踩啊！跑！點解我聽到尖叫聲嘅？你啱啱唔知啊？我哋出去擺低啲嘢先咯，同釘釘講。我哋出去擺低啲嘢先啦，釘。食到眼電筒佢攞嚟嘥電佢。OK。邊有聲嘅喂？個電筒啊，唔係個收音機喎。我個收音機先播我哋講嘢㗎。哦。知喎。Hello。唔知釘釘死咗未咧？究竟？叉電，電筒叉電。我哋爭5蚊雞。釘釘翻嚟得噶咯，咁釘得噶咯。睇下釘釘有冇死咯，咁就要。喂，等埋。喂，等陣啦，細佬啊！我揸叉。你好多啲叉。你未胡迪？你咪胡鬚佬？我哋同釘釘講。我哋跟超姐。入去先。佢揸電筒。佢係咪真係死鳩咗啊？係喎，佢死鳩咗喎。未必。喺度啊！佢死鳩咗。唔係啊，佢會放啲嘢出嚟㗎，佢慣咗放啲嘢出嚟。走啊！執完走啦，出翻去啦。好多嘢啊！等先，唔係，唔好偷住。釘釘，佢話你死鳩咗啊！開車啦！你死就跑出嚟啦！咩啊？係咪啊？走啦！好撚多嘢執，邊個唱㗎？係咪釘釘嚟㗎？聽到有人唱歌嘅？應該釘釘嚟㗎。釘釘未死㗎。唔係啊，嗰個應該係 AI 扮佢嚟㗎，啱啱嗰個。唔係啊，佢應該食咗氦氣啊。唔知啊，我聽到佢係咩嘻嘻嘻嘻嘻嘻嘻，好撚多嘢執咁樣喎。夠錢啊！屌你，掉低佢啦。講真㗎，可以執多啲喎。我哋依家先3點，望下佢真定假咯。我毒氣去咗90%喎，唔係7成喎。喂，你係真定假嘅？你係咪釘釘？隻咪沉。你係咪處之啦？隻咪接。你係咪處之啦？沉。你係咪處之啦？超姐靚唔靚女？超姐靚唔靚女？靚。唉，走啦走7成啦，OK，假啱㗎，出成有好多嘢未執喎。上車喂，上翻車。個傻鳩，做咗落車嘅。毒氣有好多嘢未執喎。我仲有2架車喎。咁又點啊？你答錯問題。咦 Candy 入咗嚟喎。先咪講佢入咗嚟咯。喂，嗰邊2怪喎，哇輻射喎，輻射好高啊！揀工廠做咩啊？揀醫院得㗎啦係。好急。都未到天黑，點解揀？點解揀呢邊咧？要揀兩隻鬼呢邊咧？即係揀你陣間，我覺得陣間佢一定會死嘅兩隻鬼。
我哋陣間唔好理佢生死啦。邊個隻鬼啊？咩啊？呢度有兩隻鬼喎，呢個地方佢揀噶嘛，我哋本身揀隻鬼噶嘛。喂，呢個真定假啊？前面呢個？走做咩啊？我見到隻雞我都未驚。係啊。係咯，你哋好細膽啊！傻你話同大奶。咁啊，戇鳩牛底啊，佢啊嘛。兩張傻嘅，冇理佢。戇鳩，你梗係舐下啲錢，哎，跟住我啦。面孔嘅招姐，你做乜變撚咗做個？啊？唔好行嗰邊。點解啊？屌，點啊？咩執咗門口好多啊？喂，4個人嘅呢度，丁丁喺度嘅咩？4個人嘅？4個人係真㗎？丁丁喺度㗎？屌你！好小學雞啊！真係咩對話嚟㗎？你講咩啊？好高音啊，聽唔明啊！我數咗佢把低聲，呢個一定係傻你話講。頭先我哋拎咗咁多嘢。哇！我聽到有聲喎，右邊應該有怪喎。哇！走啊走啊走啊！佢會打死人噶。走啊走啊，嗱行呢邊啊。做咩唔慢慢行到？咦？嗰度路嚟㗎？呢度咩嚟㗎？點解有得拉啊？秘密通道？哦，要一拉住㗎。一定要放低一個人喎。丁丁，我哋行啊！我哋行啦，我哋行啦，我哋行啦。喂！哇！暗證嚟㗎。戇鳩。咩啊？係咪佢放咗手啊，大奶？跟住睇唔到我講嘢啊？跟住。暗證嚟㗎，我覺得係。啊，唔該我覺得唔該。佢放咗手，又或者限時咯，可能你拉一下。喺度啊！嗱，你戇鳩啊！啊，嗰個可能跟住你使唔使遠啲同佢玩啊？吓？傻你話未死喎，我哋轉第二個睇未知啊。傻你話仲拉緊掣啊，唔知點算？我哋唔好同佢講，唔好喺啲先同佢講，佢仲拉緊掣。你聽到我講嘢咩？哦，你都直播緊咩？聽到啊！你直播，我睇你啊，睇你直播。大奶，我哋唔出聲，咪一直拉掣。你點解遠邊度啊？應該係啊，暗證嚟㗎。我哋唔好講，我哋唔好講。睇佢講咗拉幾耐啊？哦，要一拉住㗎。點啊？你出晒嚟啊？屌，呢度咩嚟㗎？點解有得拉啊？喂，秘密通道？屋嚟個街鬼嚟嘅喎！一定要我哋行啦，我哋行啦，我哋行啦。係鬼嚟嘅喎！頭先你咪行咗入去咯，唔係咩？頭先我哋3個行，你唔係你同大奶一齊入去嘅咩？你同緊隻鬼講嘢啊，大奶。小姐，我聽到。小姐，咁咪發咪。小姐，傻你話死咗傻仔啦！啲，傻仔。我哋一入去就死咗啊！傻你話你知唔知啊？真係㗎？點解嘅？唔知啊，一入去就跟住跌咗你陷阱啊！我哋哦，認到你錯啦。我哋而家得翻一條傻仔喺出面好似都企喺度。緊要。係啊，我見到啊！唔好同爹爹講，唔好同爹爹講，睇下佢等幾耐。我知暗證嚟㗎。係啊，你我想問下，我想問下你哋啱啱一入去點樣死啊？即刻夾死咗。係堅持。係即刻夾死咗啊！之前嗰個食嘢係堅持。咁撚戇鳩，即係一定要撳實個秘密通道啊！係啊，你放咗手啊？堅持咧。係啊，哦，佢應該係要刨一段路仔啊！你要拉住我唔知你啊！哋嗰個我唔係，我以為你哋一入去就冇事，你有冇同我講有條路係點樣啊嘛？跟住我以為你入咗去啦，
你間嘢近邊度啊？你聽唔到我一路嗌一路死嘅咩？斷氣嘅咩？河咩度啊？冇啊，我完全聽唔到你哋講嘢啊！跟住後尾我突然間你哋出翻嚟，跟住我就話：哇！邊個通道啊？我知道你仆街啊！乜鬼嘢係佢哋嘅？佢一出乜大答唔到嘅？邊度咧？我諗到就係走啊！你知係你就覺得過嚟，跟住你知突然間叉住我死咗咯。跟住有乜幾冚啊？咁你幾爹爹仲未知我哋死晒。佢應該知啦，佢執嘢走啦。哇！避緊咗隻怪啊！咁都避咗隻怪，有料嘅啫喎。邊個出去食你啊？唔係嘅，有免費下午茶咯。唉，我俾人截睇我。你覺得佢會戇鳩到再入翻去再執，跟住俾隻怪打死？我而家開車會點咧？咪隻怪會走㗎嘛，隻怪會喐㗎嘛。係咪車壞跟住？係咪車壞跟住？你自己決定啦。係咯 ，Kenji 冇答佢真係。啱啊 ，Kenji 唔好答佢。Kenji 冇答。你話係，我咪可以射個波俾你咯。冇理佢 Kenji。嗱，Kenji，我知你應該睇緊一次過睇緊幾個直播啊，Kenji 我知你。千祈唔好同佢講啊！哇，平底喎！戇鳩，未必啊！哇，要死啦！佢要死啦！爹爹要死啦！佢聽咗咁多嘢，會信嗰個係我咧？跟住叫我開車啦，我決定開車啦。哇，鬼會打鬼㗎？哦，隻怪會打鬼㗎？冇啦，佢俾兔仔殺死嘢出嚟㗎，佢慣咗放嘢。好渣爹！個傻鳩，傻鳩！垃圾，佢哋死緊晒啊！我同大奶俾數你話賤㗎。喂，很早。我見到隻兔仔唔打佢啩，我已經知係假㗎。哇！乜撚都冇啊！哇，乜都冇。我哋呢度你話殺撚咗啊！係咯，冇啦放手。你話。呢個夾死咗我哋兩條友。係咯。咁樣打㗎？喂，點搞啊？隻手空拳我個都。用信念咯。唔好成隊啦，啲搞掂一轉就算啦。咁樣贏唔到嘅喎。飛雲騰係靠呢鋪㗎啦。但係唔係啊？丁丁你擺上啲門口咧，引晒啲怪喺門口啊！屌。係咯，你擺出去好過啦。你行你我係咪你咧拎出門口啊？要出門口啊！你揾咗個電筒嘅喂。係啊，有電筒啊架車度。喂，有怪啊喂！有怪啊喂！咁快？有怪啦喂！有怪啦！行緊出嚟啊！邊個啊？呢度啊！我一行入去見到我隻眼望住我啊！咩啊？釘釘嚟㗎？有假人啊喂！有假人啊喂！釘釘嚟㗎？定係呢唔係啊！個釘釘頭先唔係行呢邊㗎，啲釘釘唔係行呢邊㗎。呢邊啊，釘釘係行呢邊啊。咪係咯，釘釘行呢邊㗎？唔係我骨頭路嚟喎呢度。哇！你個尖叫娃娃咁恐怖嘅。喂，打低人㗎，尖叫娃娃。喂，真定假㗎呢個？喂，打人嘅？喂，啲嘢假㗎！打佢啊！假嘅呢個。呢個假㗎，幫佢屌！個撚樣專登唔講嘢喎。哦。我屌，拜拜。喂，前面又有人嘅，你真定假㗎？傻鳩，你個傻鳩。你又傻鳩？傻鳩你。點冇載人嘅？點解？咦，我被圍。佢話：你聽到呢個咪？我抌咗啲嘢出邊啊！抌咗啲嘢出邊啊！哇！邊個殺死咗邊個啊？你係阿邊個？爹殺死咗阿爹。阿爹殺死咗阿爹。我超出你後面嗰個。大奶係咪死咗啦？嚇？點解對門會閂咗嘅？唔知喎。陷阱門嚟㗎，你係真㗎？再你話。我攞住木娃娃。
係咯。俾家姐。佢粒掣，佢自己撳咗粒掣。哦。呢度有風扇。哦，喂。喂，小心喎！小心跌落去喎！下面有得行上嚟㗎，我見到條樓梯㗎，但係我冇電筒啊喂，冇電得唔得啊？我聽到釘釘打刺嘅。喂，唔好落去得唔得喂？呢邊啦！條路棘住啦喂！我行入去見到間房啊！呢邊有房啊喂！邊度啊？呢度咯。上面啦，上面。二樓二仔，三樓有三仔。呢度啊！我太黑睇唔到啊！兩間房呢度有。即係我哋話就有冇哇！邊個嚟㗎？我推面喺門口啊！喂，唔好踩落去啲油度，唔好踩落啲油度。呢個假㗎，把聲咁嘅。真係假㗎？呢個似係假嘅，把聲咁嘅。老母閪，老母閪，老母閪啊！你真㗎喎！屌！咦，前面嗰個係釘釘定係假人嚟㗎？你係咪釘釘？又係我哋兩個。嗯。我你話係咪接得翻？點行啊條路？屌！所以你話會唔會驚到留喺架車度等？釘釘喺架車度喎。所以你話行緊咁反身出去撞到佢兩個。發生咩事咧會？咦，佢行咗第二條路，我見唔到喎。神迴避。開車走。所以你話只係會開車走。所以你話好驚啊！所以你話真係好驚啊！咁樣要開車啊？你話好驚啊你！行出去所以咪即刻開車走。戇鳩啊！你哋搞乜撚嘢？同你話都係夜晚先開車啊！你係擦肩而過啊，完全係一個行出去，一個行翻入去。乜撚嘢啊？頭先我望撚住我前面有兩條友俾人殺咗啊！咁仲有跟住我冇武器啊！唔係啊，我諗落三灣裏第一把聲係釘釘嚟㗎，我以為釘釘係第一個死，屌你好叻啊！呢個係釘釘嚟㗎？哎呀，搞都冇啊！戇鳩住嗰間嘢。做啊！個電腦做，我都話咗冇攞嚟打㗎啦。啊！呢個好似喎。我哋咪輸啦今次。我哋唔夠，我哋都唔夠錢。喂！我戇鳩。邊個開車㗎？隻釘。邊個開車㗎？屌啊！即係輸咗啊！邊個開車㗎？啊！邊個開車㗎？邊個開車㗎？輸咗啦！邊個開車㗎？即係輸咗啊！啊！死咗啦！拎唔到個青蛙頭。屌邊？咦，得返佢啫喎！即係輸咗啊！啊！俾隻鬼贏啊！乜撚嘢？你睇下，我係俾超姐殺死㗎。我俾大奶殺死喎！
我一嚟一起身，即係咩都唔知，一出開個車就我就問。有同你過係咪？好食打咯又食打咯又。唔係啊，我哋換一換個領頭人啦，領頭人你衝得太快啦。邊個嚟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我哋三個玩我哋三個玩冇事嘅頭先都，頭先天氣一嚟就搞鳩我哋啦。我自己總之我哋200見到一個似釘釘嘅物體，我哋就打柒佢啦，好唔好？屌你又攞撚咗把武器，我要攞翻把先。幾錢啊？而家又70蚊啫喎！我買支電筒，買支電筒，買咗電筒未？跟住入邊買隻狗仔啊，揾個揸狗仔。我嚟！狗仔有咩用？邊個帶頭？邊個帶頭？我衝啊！電筒嗰個係邊？但係因為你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唉，但係你個假象過嚟殺撚咗我哋啊！咁撚蠢嘅但係你俾人打，唉，我都分頭行啊！我哋你唔係啊，係我哋冇武器啊，我哋未撚執到。我要等水你話同大奶感受下恐懼。我要你哋總之有多一個人我哋分頭行。有咩攬咩啱噶啦。拜拜。哦，分開行啊！拜拜。喂，我哋三個一齊行，我哋三個一齊行。啊！隻狗仔係邊個嚟啊？超姐。啊！超姐又話分開行嘅。你係同釘釘分開行啫嘛。喂，等先喂，後面隻狗仔嗰個咧，都話超姐咯。啲超姐走咗嘅。殺咗佢啦，直接好嘛？直接殺咗呢個佢。有個點啊？遮邊個喎？打佢！打咗佢！我等先執佢。跟住佢，做鳩佢。揾下嘢執啦，唔好理佢啦，喂！屌，啲玩具俾你執晒。仆街又有流咯喂，大聲公啊，執唔到啊！有油睇住有油，而家有油。我哋執。呢度我有把遮喎。冇啦。呢度仲有啲噴邊個講嘢突然間睇聽唔到？哇！邊個死咗？有冇人死啊？後面走過，邊個嚟㗎？電筒邊個？我揸電筒。你哋低音度啦，我聽唔到你哋講咩。大聲公我咁嚟㗎。被卡超。哇！咩啊？因為有嘢插喎。要走啦喂！你喂！呢個應該係我都滿咗。喂，滿咗啊！滿咗嘢喎呢度。哇！有啞鈴嘅你。喂，執啞鈴啦揾人。呢度啊，滿晒啦！呢度快啲啊！滿晒啦！點樣就啊？呢度啊，呢度呢邊啊！
都落嚟啊喂！喂，喂，我喺度，嚟啊喂！我睇唔到嘢啊！嚟啊喂！喺度。哦，佢行後門啫嘛。哦。隻狗仔冇用喎。好多嘢啦。換咗啦。冇啊，滿咗咯，純粹係個人。唉，即係我一個人已經攞60幾蚊。唉。狗仔係冇用喎。總之唔買啊。病咧，冇人計㗎。唉，成個人 hit 到嘢都係垃圾。大暈著。幾錢啊？一個人咯。你夠錢啊？我都係唔要隻狗仔。有對特別嘅鞋喎呢鋪。我租唔到兩隻怪喎。入邊有怪喎，唔好行後門喎。所以咧，我咪4個人行咯，我哋咪。電力係邊個啊？咩啊？頭先大聲公係邊個啊？你哋估下。知嗰個。梗係傻係。哇！有怪！一入去突然間，哇！一入去有隻怪嘅喂，蒙多你。我知嘢。喂，你咪攞電筒嘅招啫，你做乜變撚好多嘢？好，背落度，拎大聲哦。佢喺門口入邊。有嘟嘟聲嘅。哦，隻狗。嚇！聽住佢講咩啊？嚇！佢哋唔係死晒啊！喂！出邊天黑啦！嚇！死晒佢哋真係。咁呢個。喂！出邊天黑啦喎！出邊天黑喎！我隻狗咧？你隻狗咧？拎走咗！喇叭頂住先，得唔得？隻狗喺車度，車度，我記得。哦，咁我信佢啦。快啲啊！落雨啊！屋你個街咯，我好撚重喎。釘釘講咗啲咩啊？仆街！我電話去。係你，手提電話係你。哇！掛機。喂，你行入去啊！喂，行咗去先啊！你行入去啊！屌！你開車得條路啫。好啦，話你隻機。我真係笑啦！佢企喺個門口度，都上唔到車咯。你都行咗入去先啦。哦，咁肥。我哋啱啱見到個超支。有啦。講咗啲咩啊？啱啱有人扮你我哋。講咩啊？超姐啱啱有個扮你啊，釘直接話衝過去打柒佢。超姐，我有咩咁醒啊？屌你啊！呢個係咪釘啊？中佢喂，唔係我啊喂！係啊，你都戇鳩㗎你。
喂，但係我要等一陣喎。又揀得多怪啊！喂，我要等一陣啊，等一陣啊，等陣。我要等一陣啊，等一陣。喂，你哋可以繼續㗎，做乜望住我啊？我哋唔夠打啊！做咩啊？起痕啊！我哋最強戰力嚟㗎，原來。我哋陣間見到釘釘就直接開打啦，唔使理佢啦。做咩事啊？佢走咗出去啦。你哋繼續因為佢走咗出去。雙怪啊！今場係。佢嗰個係難度嘅咩嚟㗎啫，唔係真係得2隻怪喎。Kenji，傻你話同大奶好淆底啊！咦？有個出咗嚟咩？因為呢個釘釘嚟㗎啦，啫，執咗咁多嘢，我放埋落去先。等我開個咖喱飯，等佢放嘢出嚟先。Kenji幾時買電腦啊？希望唔好有怪偷襲我呢個時候。Kenji 聽唔聽到我講嘢？Kenji 冇睇我直播，你睇緊其他人。啊，好香啊個咖喱飯！拜拜東波，幫我同佢講啊 Kenji， 走咗啲。即係東波唔中意玩呢隻 game 咯。啊，好香，好肚餓。哇，黃昏咯！出邊黃昏啦！好拉亂相。喺度釘釘鬼叫嘅，身上邊咁多嘢咁多，好似係呢邊喎，我冇記錯。咁有手尾嘅，好似閂晒全部門嘅。嚇！你哋死晒啊？真真死咗啊？4點喎。
4點啦！吓，即係你哋真係死晒哇！我都係走啦咁，我開車走啦咁。哇！炸彈啊！小姐。啊！全部人死晒定係得你一個喺度噶？係啊，喂，冇打到我，冇打到我。我俾假超殺死咗。哦。我仆街皮嘢，等佢完咗先，嚟，走。喺樓梯啊？唔係呢邊走係嘛？我記得。聽到我講4點噶嗬？骨頭佬。有秘密噶喎，我哋行秘密路噶嘛呢度。有個假超。嗱，喂。好細聲啊！我拉住先。係啊。OK。我得。喂，首先唔好拉住，有鬼聲噶喂。得，你拉啊，我過去，跟住後尾我嗌啊，我閂住啊，得過嚟，佢掣都未撳過嚟。到未？到。得。啊先。聽到叮呢把聲，我知電筒冇電啦喂。唔緊要。呢度有光，呢邊有光。跟住毒魚啊，睇住。食飯附近應該。呢條路喺邊度啊？最慘。唔係呢條路啊！後面。有啊！走啊！唔好追佢啦。唔知佢哋會唔會開車走咗咧？唔係夠時間。夠唔夠啊？係咪行樓梯啊？就係會唔會架車自己走嗰條啊？會啊。夠鐘我開啊。啊！我咖喱冇。唉冇啦，佢哋出唔翻去。吓？咦？仆街！唔好意思，可以搞掂一切噶啦，所以話。所以話走唔走到咧？打死啊！大奶。所以話識唔識得自己走咧？走咗啦，出咗去啦。好多鬼啊出邊。走唔走得切咧？只差點跟住開咗嘅。我咧話開車最快，你唔使驚。仲唔開車，仲喺度玩。喺架車度都會俾鬼殺。之前驚死咗，大奶唔收咗，佢冧咗。唔小心俾佢推冧咗。黐啫。係俾傻你話。吓？傻笠晒嚟㗎都係。硬係講到咁有條理，屌你開車啦！快佢咗。會俾人呃㗎唉！佢想執埋嗰幾嚿嘢啊！夠鐘啦喎，水灣。你係邊個？我以為真定假前面個。你係邊個？點解會識得揀嚟講嘅真係？計假㗎喎！我開車啊喂！我開車啊跑啊你跑啊開車啊！假嘅。喂，我要等一陣啊，等一陣。平時又唔見你咁有條理喎，刪晒啲陣又居然咁有條理。乜撚嘢一開波咪講撚咗？你唔問佢係邊個？釘都係佢殺。一開波超姐死咗啦！你問佢係邊個嚟做乜鳩啊？搞乜撚嘢啊佢？攞個馬桶。我頭先唔知拗邊個嘅。我明明見你拗低咗佢啦，跟住冇得火啦，拗低。係啊，跟住佢轉向打死咗釘釘。跟住我拗佢咯，跟住我就。我攞馬桶啦。我得電筒，有啲我插。我咩都冇啊。我插電。我勇士。